又嚟咗一台我哋嘅微信視頻嘅粉絲啦，從香港揸車過嚟噶，你睇下我哋嘅阿女生，琴晚係已經同我約咗，今日準時到，就係想做一個底盤嘅整備。我哋阿女生講，平時揸台車打方向嘅時候有少少異響喎，但係經過今日我同師傅一 check，哦，敗家貨，原來係呢個頂膠同埋呢個頂膠就已經係老化咗，所以有啲磨損，導致到呢個車已經係發出呢個異響。咁如果你架車都有問題有異響，你第一時間真係要揾翻提車，就好似我呢兩個咁樣，頂膠同埋頂膠就已經係互相嚟嘅新舊對比啦。非常感謝我哋啲粉絲去結合停車身後呢一排車都係同停車預約個鋪頭嚟嘅喎，第一時間咧就係做一個檢查，佢哋共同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底盤有異響，所以講你架車都有呢啲問題嘅話，你可以喺評論區打埋你嘅車型，話俾我知，我可以幫你做個報價。